唔知你哋屋企嘅老人家會唔會瞓醒之後咧，同你哋講佢哋啲手指僵硬嘅問題呢？咁究竟點樣可以令到老人家嘅手指關節嘅疼痛舒緩到，而令到佢關節更加靈活呢？咁我哋留意下今日我哋點樣教大家幫長者做手指關節嘅舒緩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喺個手掌心同埋手腕嘅中間嗰度咧，幫佢做按摩3至到5分鐘。我哋亦都可以咧幫助佢個骨頭去放鬆嘅喎，可以咧擺2隻手指公啦，每隻手指公撳住佢嘅左右嘅一條骨，然之後咧左右條骨咧上下咁樣去移動呢條骨，令到呢一個條骨關節嘅順暢度咧去大大咁樣提高嘅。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延伸落去逐隻手指去幫老人家去放鬆啦，幫佢咧做一啲伸拉嘅動作。咁呢一個動作咧可以刺激關節嘅血液循環，令到佢裏面嘅積水咧慢慢咁排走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咧試下叫老人家合埋個手掌啦，揸實個拳頭，然之後再叫佢攤大隻手板，重複咧來回10次。咁呢個方法咧就可以咧增加翻長者嘅手掌嘅靈活度。如果你仲想知道更加多嘅小技巧嘅話，歡迎繼續關注我哋喎。